鍾志源博士 Jonathan 咧去分享嗰個福音5分鐘嘅。咁唔該啊 Jonathan。OK，唔好意思啊，因為我都因為緊張咧就遲咗個站落車，所以又所以就要轉翻車又翻過嚟咁樣去咗旺角站。咁就因為我上次係響佐敦過嚟嘅，所以上次係響旺角站，但係好正常啦咁但係應該就即係響太子站近啲嘅咁。OK， 咁我哋一齊做個禱告先啦。喺天上嘅父，我感謝你俾我哋有豐富嘅供應，讓我哋喺主日去敬拜你之後，我哋有心一齊去學習傳福音。我哋知道傳福音喺我哋心目中個個人嘅難處都唔同，但係我哋知道福音係你所傳俾我哋嘅，係你俾我哋嘅禮物。我哋就嘗試去用最淺白嘅方式去到送俾人。我哋知道你嘅福，你賜嘅福係好大、好深、好廣。我哋講一世都講唔完，但係亦都可以邀請人去到認識你嘅福音，以至佢哋可以返到教會去被造就，或者一次係唔清楚，但係我哋希望當我哋走出我哋教會四埲牆以外，去到宣揚福音嘅時候，我哋用我哋嘅身體去做見證，我哋用我哋嘅口舌去做見證，各方面我哋一齊去到努力嘅時候，主啊，我哋就睇到你手點樣拖帶住未信嘅朋友親友去到決志，去到信耶穌。我哋當日我哋個人都有經歷嘅唔同，都係聖靈嘅帶領。我哋有堅決反對基督教信仰嘅，但係你又呼召我哋翻嚟。我哋求你繼續嚟到響其他嘅人身上顯神蹟，以致我哋睇到你手所作嘅事，並且你係愛我哋嘅神。我哋感謝你，求你俾我哋好喜樂咁樣一齊學習。我哋祈禱奉靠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好，咁係咁就我講少少我嘅背景啦。咁我自己係教書嘅，咁咧就以前係教書啦嚇。咁我教咗30幾年書啦，喺城市大學教機械材料工程嘅。咁教書咧就即係你手上拎住一沓 notes， 你就知道即係教書嘅人就係咁噶啦。即係我逼學生去睇書啊、睇資料啊咁樣，即係寫 notes 俾佢咁樣咁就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其實傳福音係咪一定要讀好多書咧？唔係啊，真係唔係㗎。即係如果傳福音真係要讀好多書咧，我諗第1世紀嘅時候，使徒時代嘅時候咧，好多人都傳唔到福音。再講翻啦，就係響主耶穌去到會堂去到講解聖經嘅時候，有幾多人係識字嘅咧？聽佢講解嘅人，我唔知係嘛？即係聽講咧，就即係猶太人嘅傳統咧，都好願意去教育子女嘅，係咪？以前都係咁樣嘅喎，會堂都係咁樣甚至穆斯林啦都用呢個方法好似做緊佢哋有主日學咁嘅類似嘅學校嘅喎，係咪？去教經典，用聖經，佢哋就用可蘭經啦，穆斯林去到教人識字嘅喎。我哋基督教咧，即係我哋所謂基督新教啦，即係天主教叫我哋新教啦，因為佢覺得我哋係新。即係但係馬丁路德改教嘅時候咧，其實係可以話revival， 即係跟翻去初世紀嘅時候嗰個方式，跟翻聖經嗰個方式。所以咧，其實我哋唔需要識字嘅。我哋傳福音需唔需要識字咧？真係唔需要嘅。不過當然你識字可以學得有機會多啲，但係都可以學壞嘅喎，係咪啊？即係有識字嘅人唔係等於係一定好人喎。最聰明嘅人可以係做咗總統，咁但係佢未必會做到好事。我唔係講某一個人大家自己去聯想下就算啦。咁所以咧，我哋就係要去諗下，其實我哋係咪一定要好長咁樣去到講一個福音呢？咁我話俾你聽答案呢，我教書噶嘛，梗係即係可以用好詳細咁去講啦，講一世都講唔完啦。但係我哋亦都應該學習就係呢度教你，我哋今次就呢2個鐘咧就教介紹俾大家啦。我唔敢講話教啦，係介紹俾大家一個方式去到傳福音，讓我哋嘅入門係好容易。點解要容易呢？點解要容易呢？大家想像，當我哋響教會入邊嘅時候，只有1%嘅傳道同工
去到傳福音，咁佢哋就會好辛苦啦。佢哋就會所謂burn out 啊，burn out 即係咩啊？即係耗盡、燒盡、耗盡咁之類啦。我唔知中文應該點譯啊，即係心理學嗰啲嘅名詞 burn out 啫嘛。即係就可能會有屍骨啊乜嘢好多其他嘅問題啊，身體啊出現毛病啊，甩頭髮啦，頭髮變白啊，即係好多種唔同嘅方嘅嘢啦嚇。咁就即係有笑話就係個阿爸咧就話俾阿仔聽啦，你睇下你幾曳，激到我白頭髮都出晒嚟啦。跟住阿仔就話俾阿爸聽，你仲曳啦，阿爺啲白頭髮全部都係白頭髮添啊！咁係咪白頭髮就係咁嚟嘅咧？其實唔係嘅即係所以，但係我哋要知道，我哋能唔能夠將我哋嘅即係好努力咁去傳福音，但係聽唔聽咧？其實邊個去決定啊？係神去決定。有啲人聽好耐先信到耶穌，有啲人好快，我唔知。嗱，咁我翻返去我哋嘅 notes 啦，咁就今日咧我哋會講5分鐘嘅佈道法。咁題目咧亦都講就係及陪談嘅訓練。及陪談訓練，大家知唔知大家有冇參加過2017年嘅香港福音盛會啊？有嘛？有部分有啦。有啲太年輕啦，嗰陣時仲好細個咁又即係另外一啲咧，就大家參加過，或者有冇邊個做過陪談員㗎？喺2017年嘅時候，陪談員咁咧，其實咧呢一個5分鐘嘅佈道法咧，係一個好好嘅陪談嘅工具上邊響講佈道會嘅講員啦，講完30分鐘至1個鐘啦咁之後，如果我哋陪談嘅時候再用半個鐘頭、1個鐘頭去同佢陪談，好唔好啊？好好，你個心係好火熱嘅，佢願意聽又係好好，非常之好。但係咧，我哋現實咧，我哋知道嗰個人咧就成日都係等緊佢朋友帶佢去到即係快啲走啦。無論佢聽咗中意唔中意都好，佢中意聽嘅，佢可以最想咧就係同佢嘅朋友傾係嘛，佢家人傾係嘛。佢唔中意聽嘅時候就快啲想走。咁所以咧5分鐘呢個佈道法咧，其實就係好啱呢個好短嘅時間，又唔會拖到好長。佈道會連續講3個鐘頭，好唔好啊？即係又係好又係唔好好嘅地方就係在地若天係嘛？唔好嘅地方咧就係新朋友嚟一次之後，以後敢唔敢嚟啊？唔想嚟啦，除非唔知點解啦，某個明星係好中意嘅，咁又係嚟講見證咁啊，好開心啦。咁都係明星吸引佢嚟。我唔係話3個鐘頭，甚至1日，甚至福音營唔好啊。但係各有個崗位，各有個方式。如果佢願意去到花好長時間，係咪好好啊？係可以嘅。但係呢，大部分嘅香港人呢都係行得好快嘅，係嘛？係嘛？即係我哋全世界最快嘅一個城市之一。我哋唔覺㗎，直至你去旅遊嘅時候咧，你就發覺，即係除咗你去倫敦或者巴黎啦，我諗巴黎都慢啲嘅倫敦啦、東京啦咁東京都係好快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係好快嘅。咁所以咧，我唔係話大家一定要講得好快啊，但係如果需要嘅時候，我哋就精簡咁去講，好嘛？所以我哋今次學嘅咧就係有2個作用。我希望咧，下年嘅2027年咧，我哋香港福音盛會咧，又會有一個恩臨香港嘅一個大型佈道會我自己唔係一個搞大型佈道會嘅 fans 嚟嘅，我連即係啲大型嘅嗰啲叫咩啊？啲歌星唱歌嗰啲咧，我中意聽歌，但係咧去嗰啲會咧，我都唔係好中意嘅，即係比較宅男啦咁就所以咧，即係呢個都係。有人唔中意，有人中意嘅，咁我就唔中意爭論啦。即係因為有啲環境係適合某啲人，有啲環境係適合另外一啲人嘅。OK，我唔想參與任何嘅爭論啦。但係既然有人肯去到擔大旗去做呢樣嘢，我哋又如果佢唔係做壞事，我哋就盡量去支持，係嘛？如果你做壞事，梗係唔支持啦。但係依家唔係壞事嘅。咁咧就下年咧，其實有福音盛會。如果大家用過呢個福音嘅方法咧，無論到時
大會係咪用一個福音5分鐘嘅方法啦？或者其實你都可以用，唔可以用呢啲單張啦。可能大會又有佢一套嘅方法。咁咧，你都可以用個原則，點樣可以好精簡咁樣幾分鐘之內將福音係話到俾佢聽，然後佢無論你已經決志，佢更加清楚，或者佢未決志，你都佢想聽喎，你嘅朋友想聽喎，你親友想聽喎，你就用呢幾分鐘等緊人散嘅時候坐多幾分鐘啦，等散隊嘅時候，橫掂都一路行得好慢啫嘛，坐幾分鐘之後其實都係隊尾㗎啦，咁分別唔大啊。咁咧就找緊呢啲機會，任何嘅機會咧，5分鐘嘅時間咧，你都係可以掌握嘅。OK， 嗱咁咧就我咧就係天道書樓嘅副總幹事啦。咁大家都有邊個認識天道書樓嘅？有冇去過買過書係嘛？或者但係點解天道書樓又無端端搞個福音中心嚟嘅咧？咁即係呢樣係新嘢嚟嘅。咁我哋喺今年嘅3月16號咧，就開展咗我哋嘅事工。其實個事工唔係今年開始嘅，2024年年中嘅時候咧，都開始響試去到做呢啲個福音嘅平台。咁直至去到今年嘅3月16號咧，我哋就正式成立啦。但係成立之前咧，其實我哋已經一路去到響各區嘅我哋嘗試去接觸教會咯，去各區去到點燃福音嘅火。咁咧就好似咁樣去到讓大家一齊去到傳福音。一陣我會將個概念講解多少少。咁所以咧就你暫時忘記即係天道書樓嗰啲嘢今日咧我哋嘅集中嘅就係香港天道福音中心。咁嗱，香港有冇好多嘅福音中心有做緊福音嘅工作嘅嘢。咁但係其實我哋唔係所謂即係排他性嘅，我哋希望咧就係各種嘅工具，我哋都去學習，有機會嘅話。咁今日咧，我哋個焦點咧就係福音5分鐘。嗱，咁福音5分鐘嗰個大家有手上有 notes 你可以中意睇或者唔中意就咁聽啦。如果又唔中意睇又唔中意聽，我就唔知點啦。祈禱啦咁就我個起源咧就係喺2022年咧，響2022年大家記唔記得係咩時候啊？呢個世界係點樣？疫情當中係嘛？我係香港最後嘅一波即係死得人多嗰幾個月係2022正2023啊？好似係23已經完啦，好似係已經可能22年嘅農曆新年附近係嘛？咁啊真係好大件事係嘛？每日打電話都打唔通啊！即係向報上去自己中咗新冠係咪啊？我好似係22年嘅年初嘅時候。咁呢度咧就係22年嘅年底嘅時候咧，喺美國開始嘅。咁美國咧，全世界死得最多嘅國家，即係因為新冠而死嘅人佢哋未必認因為美國人未必認係因為新冠而死嘅。但係 WHO 即係世衛去到做統計嗰啲咧，就係美國係死得最多人嘅，係咪？咁當年咧，喺嗰度有幾位牧師啦，包括埋其中就係我哋天道環球機構環球天道機構我喺環球天道機構係一個新丁嚟只係所以個名啦，我唔係好記得清楚咁咧就佢哋就諗到即係佢哋有個呼召就係佢要走出去傳福音啊！佢講笑陳牧師啦，陳少牧師啦，我哋嘅義務總幹事啦，就話我哋要走出去傳福音，要讓人哋知道我哋基督徒未死晒。因為都死咗好多人㗎，即係美國係死得最多人㗎。我如果唔可能記錯數字啦，係600萬人以上，係好多嘅。當然佢哋而家有啲即係政治嘅原因，各種嘅原因，佢哋唔認為嗰樣係同即係新冠有關㗎啦。佢覺得只係併發症啫咁樣，咁就當唔係咁。佢還死掂死都會死㗎啦，嗰啲人咁樣。咁呢樣啱嘅，我哋始終人人都必有一死，但係其實即係大家只係要分析啦咁樣。咁嗰陣時咧就去到商場報導啦。咁即係喺嗰邊咁派口罩啦、派禮物嗰之類咁咯。咁又傳福音喎。咁開頭咧去傳福音嘅時候咧就好簡單，就係傳福音咋咁。咁後尾咧就發展咧有少少工具啦。咁佢一啲，如果大家有冇用過四律即係學園傳道會以前嘅四律，而家已經係轉咗做係啦，
即係以前你都用過，係咪？咁但係而家佢已經轉咗做當乜嘢遇見神啊？我近年好少用佢嗰個啦。咁啊，去到傳福音，咁佢哋咧就用咗一個簡單嘅版本，又係大概4頁紙嗰度啦。咁又係即係都係講5分鐘就講完嘅。咁就火柴人嗰種，即係大家知道火柴人好簡陋嘅。咁咧就做好咗，但係咧就係去傳福音啦。但係嗰個福音嘅火咧，就係響嗰1年2年，即係由22年至23年、24年咧，就一燒到咧有到而家咧有15個點係恆常咁，每個月有一次嘅出隊最少，就係逢第2個星期六，可能係朝頭早，可能係晏晝，可能係傍晚咁樣。OK， 咁咧呢個福音嘅火咧就喺我哋繼續啦。我哋着重嗰個咧就唔係突然間大發熱心咁去傳下一福音，連續10個禮拜咁去傳福音。呢個係恆常嘅，恆常嗰樣嘢好重要啊！因為如果我哋個禮拜都出去，日日都出去，有機會我哋好容易即係 burn out 嘅。但係如果我哋要俾神一個即係立志啦，一個月去一次，要求高唔高啊？唔高，但係都幾難嘅，係嘛？但係咧係可以做得到嘅。啊，尤其是我哋已經定咗就係每個月嘅第2個星期六，響自己個時間表嗰度、個日曆嗰度劃定咯，係嘛？即係預定，即係而家咧，我哋喺香港咧就會響傍晚啦，星期六嘅傍晚啦，4點至6點半咁啦。點解咧？因為太熱啦。因為原本咧我哋10點半至到12點，至到即係包埋成個 program 咧，大概12點半至到1點3或者1點半左右啦。10點半即係3個鐘之內咁。咁但係因為嗰個時間太熱啊，咁所以咧太辛苦。咁所以夏天咧我哋再改做即係太陽開始下山嘅時候，咁有啲遮陰嘅地方多啲嘅時候。OK， 嗱咁咧就。嗱，點解叫一個1、2、3 Let's Go 呢個運動呢？如果你帶翻你自己 notes 嗰度嘅第1頁嗰度，咁呢個係一個1、2、3 Let's Go 嘅一個行動。喺美國嗰邊呢，就係用咗呢個名。點解係1、2、3呢？就係雅各書1章22、23嗰度呢，就係指示你們要行道，不要單單聽道。其中一小部分啦。嗱，我哋呢，每一次翻教會，我哋嘅牧者講道嘅時候都好感動我哋。OK， 培靈研經佈道大會，我哋都每年都有10日嘅，有廿幾堂到啦。如果我哋聽唔使聽晒啊，聽咗部分呢，我哋都受感動。但我哋會唔會有感而不動呢？我哋其實真係要有感受感動，就真係要動嘅喎，唔係淨係內心受感動。我哋真係要有反應，要有行動。我哋發脾氣就好容易有行動啦。但係去到做一啲好事呢，有時就有感動，流晒眼淚。轉頭食完餐飯午飯之後就冇行動啦，翻去休息啦。我哋應該多啲嘅祈禱，神嘅感動常存喺我哋心入邊。咁雅各書你指示你們要行道，不要單單聽道。咁因為喺呢度1章23節嗰度強調呢，我哋要好似睇到鏡子入邊一樣，聖經嘅入邊嘅教導，教會牧者同工嘅教導，就係同我哋嗰個照鏡咁樣。佢每一次聽到，我哋唔係要背咗牧者嘅講道，我哋係好似佢講嘅道就係做我哋嘅鏡。呢樣嘢我未做喎，呢樣嘢我未回應喎。好多喎，10樣喎，10樣之中揀1樣去到回應。咁未來1個禮拜可以做到，我哋去聽到就係應該係咁樣。唔好太貪心，唔好完美主義者，10樣寫晒喺度，但係發覺日日個禮拜寫10樣，50幾個禮拜寫咗500幾樣，但係做唔到。OK， 我淨係目標就係每次有感動嘅時候就去回應。咁我希望大家都係咁樣。嗱，我哋做呢個5分鐘佈道呢，嗰個核心嘅理念呢，就係一個收割，係一個收割嘅行動。嗱，傳福音係咪？大家有冇試過向人傳福音嘅時候呢，去聽第一次
就決志信耶穌㗎。有冇人試過呢度？聽第一次，佢一生人都未聽過嘅，佢一生人都未聽過嘅，佢咁樣回應翻俾你聽，佢聽一次就信咗耶穌啊？有冇人試過？你有聽過定有經驗啊？係好即係好以前嘅，即係咁係咪代表以前啲人無知啲咧？嗱，其實唔係啊！我第一次係係有時咧，我哋如果你未少去傳福音咧，你呢啲經歷咧就會少。我都唔係即係個個禮拜日日都拎住個單張周圍去傳福音嘅人啊！我面皮好薄嘅啊，其實我敢企出嚟講嘢，雖然我教咗書幾廿年，但係我只係過去10年開始所謂做 public speech 嘅啫。係因為我其實係一個宅男嚟嘅，係一個好內向嘅人嚟嘅。我最驚就係上台啊，講書講 technical 嗰啲嘢，即係教工程嗰啲嘢冇問題，因為得我講，唔使答其他問題㗎嘛。我拋出嚟嗰啲嘢，佢全部都唔識，邊識問我嘢啫咁樣啊？咁我最驚嗰啲優才生，即係最勁嗰啲，我有少少嘢唔識咧，我就成日都望住佢，唔好望佢問我問題，好大件事啦咁樣。係，我可以問佢問題啊嘛，我係 professor 啊嘛，咁我係教授，咁我可以問佢問題。OK， 我係咁樣嘅性格，但係神就係呼召我去到要走出嗰個自己個安舒區，去到做。你話我中唔中意？你講完我嘅性格，你話我中唔中意走上街度去傳福音咧？真係唔中意㗎，真係唔中意㗎。不過神俾我嘅經歷咧，第一次我就係講福音一次過就信咧，就係喺連南嘅山區嗰度探訪啲學生嘅家長，一個少數民族嘅第一次聽福音，佢就跟我哋淨冇單張添，因為唔可以帶單張嘛。我哋淨係講啫，講咗就係10分鐘，嗰個媽咪就信耶穌啦。當然跟進困難啦，咁所以我都好有擔心，即係話我哋做呢啲短宣嘅工作有咩用咧？嗰度有冇教會？咁我好掙扎嘅啊！咁就一陣再講，即係呢個掙扎點樣處理啦。咁但係咧，另外咧，真正我第一次經歷咧，就係向嗰人傳福音，而佢後尾話，即係我哋之後同佢繼續去傾談嘅時候，問佢：你有冇親友係基督徒㗎？冇，因為我哋想揾你揾親友帶你返教會啦。咁啊，即係有大件事啦。咁點樣咧？咁你要揾人跟進啦。咁係咪？咁咧跟住就問你係咪即係你以前有冇聽過福音啊？冇啊，淨係知道有基督教呢樣嘢啫。因為福音係乜嘢唔知，最少有3次過去嗰半年。過去嗰半年有3次我自己嘅，唔係講我哋個團隊嘅弟兄姊妹喎，係我自己親身經歷3次嚟。第一次聽福音就信耶穌。呢個係神嘅俾我睇嘅神蹟，即係完全唔係我能夠做到嘅。我教書耐就知道啦。我講完3個鐘頭嘅書，我啲學生得到幾多咧？即係書本又話，即係心理學定乜嘢嘅話，即係能夠聽到3成嘅咧，優才生嚟㗎啦，係咪？但係佢做完嗰個決志禱告之後，問佢而家耶穌喺邊度？我唔肯定嗰三四位係點樣咧，但係最少有2位係講話耶穌喺我心，因為嗰個祈禱嗰度咧就係邀請耶穌進入佢嘅心。我教咗書30幾年，我知道我啲學生聽到幾多嘢，3成已經係超班㗎啦，係好犀利啊！咁所以咧，即係神俾我嘅恩典，讓我睇到神蹟，係佢聖靈帶領住佢。OK， 咁嗱就我哋嘅核心嗰個咧就係去收割。收割係幾時收割咧？有一啲就好似正話我講嗰啲已經好熟嘅、好好嘅好土，或者我唔知係咪即係淺土啦，但係起碼可以收割嘅，係有長大嘅。OK， 即刻有果子，即係收到嘅。嗱，咁呢個收割嘅概念咧好緊要啊！我哋唔係當我哋係唯一，當然正話我講咗即係幾個嘅，即係我自己經歷嘅就係佢第一次聽到呢個福音就信咗耶穌啦。但係
亦都有好多係之前有親友啦，係向佢講過嘅，可能佢係基督教、天主教學校各種原因，佢已經認識咗一啲㗎啦咁樣嗱，咁咧就所以咧，我哋要有個心態咧，呢個係收割嘅行動。收割嘅行動，我哋唔係農夫啊。收割嘅行動係點樣去收割㗎？如果係農夫嘅，就即刻睇呢個成熟，呢個成熟，呢個成熟，呢個成熟。但係我哋唔係啊，我哋睇唔到內心㗎。咁我哋點樣去收割啦？係咪夾硬就拔苗助長？你一定要信耶穌啊？唔得㗎嗰個。我哋咧就去到問下佢，向佢講，睇下佢話俾我哋聽咪得咯，係嘛？我哋收割行動其實因為我哋唔係一個好熟練嘅農夫，所以我連收割都唔識收割啦。明白？雖然呢度有收割行動，但係我哋真係唔知道能唔能夠收割。我哋就喺度祈禱，神俾我哋收割啦。咁向呢個咧已經係即係幾個月前一啲數字啦。響美國嗰邊咧已經有130間教會咧參與啦。喺3年內咧向超過幾萬人去到傳福音，2萬幾我唔記得咗係咪？咁有過千幾人決志，響加州嗰邊。當然啦，我哋香港有冇咁嘅數字呢？一陣我哋會有少少話俾大家聽。嗱，1、2、3，Let's go 啦！重複啦，就係我哋要行道，聽道要行道。我哋有感就要動，就要喐去1、2、3，Let's go 去傳福音。咁我哋要傳福音呢，我哋知道呢，有好多教會呢都有做另外一啲社區嘅服侍嘅。咁你係咪做服侍好啊？呢個係直接去傳福音好呢？可以話兩樣都好，我哋兩樣都要做。因為好多時呢，我哋教會呢，神俾我哋好弟兄姊妹好多嘅祝福啊。當我哋啱啱信耶穌嘅時候，我哋仲係窮人，但係神呢，讓我哋喺主裏邊學習咗好多，以至呢，我哋逐漸教會嘅弟兄姊妹呢，就變為中產啦。中產之後呢，有時呢，我哋已經忘記咗我哋曾經窮過。我哋對窮人嗰個關心就少咗，我哋就將教會變為一個中產嘅一個俱樂部。我哋中意去飲紅酒、食海鮮，家聚嘅時候好開心啊嘛！弟兄姊妹相交，我唔係話呢樣嘢唔好啊，因為好好嘅，我哋相交係非常之好。但係呢，有時我哋就忽略咗我哋出於微時嗰個狀態。仲有好多人係需要福音嘅。佢未聽過福音，咁咧我哋要相信咧，救人嗰個咧唔係我，唔係社工，唔係醫生，因為呢個唔係身體嘅拯救，呢個係靈魂嘅拯救，只係賜靈魂嘅主，佢先可以拯救人，就係佢就藉着保惠師聖靈去到工作，拯救嘅工作，主耶穌基督已經釘喺十字架上高，已經成就咗啦。嗱，咁咧傳福音嘅方法咧好多種啊，咁我要呢度寫出嚟啦。咁我哋呢個咧就叫做5分鐘佈道法啦。其實咧，你如果大家Iris 可唔可以派每人一張個單張啊？派咗啦 ，OK， 唔該晒，唔該晒嚇。咁咧嗱，呢個5分鐘嘅，如果大家就咁睇下咧，係咪好簡單啊？4頁紙5分鐘 ，OK。嗱，呢個5分鐘嘅，如果你睇咯，冇咩特別啫。係嘛？同福音橋，如果你用過同五色珠，係咪基本上一樣啊？嗱，唔同嘅方法就係點樣用佢。五色珠都要記咗嗰啲顏色啊！突然間好緊張，對到一個新朋友嘅時候咧，連5種顏色都突然間係邊5種都唔記得啊！帶住就數到啦，係咪？跟住咧，有時連即係緊張到咧，就係次序又錯咗喎咁樣啊！咁咧即係好緊張。咁咧，如果用呢個單張咧，其實就好簡單啦。嗱，其實咧，呢個單張咧就好似4律咁樣啊。即係如果大家有用過學園傳道會以前用嗰個單張，佢而家用咗新嘅版本啦、新嘅format 啦。咁但係基本上嘅內容都係一樣嘅，基本上係一樣嘅，個意思係一樣嘅。咁咧就嗰陣時嗰個就係4個屬靈嘅定律啦。咁分別係乜嘢咧？如果你直接去讀晒呢張單張嘅字出嚟咧，大概3分鐘左右就可以讀完啦。以前我自己都係參與學園傳道會嘅學生嘅時候咧，參與嘅傳福音嘅訓練啊，去到出隊嘅。咁咧
通常咧要講道講完晒嗰個小冊子咧，大概要幾耐時間啊？10零分鐘啦，15分鐘啦，當係咪啊？咁啊4律咧就要15分鐘嘅。有冇呢度有冇係三福隊嘅參加過三福訓練嘅？三福訓練要講一次福音大概幾多場？40-50分鐘係嘛？因為仲要背晒佢喎。嗱係非常之好，我自己都係三福隊隊長咁咧，但係咧唔係個個機會可以用到三福。咁我教會咧就係好好嘅。咁我教會咧就希望保護傳福音者啦，又讓被依家唔容易上人哋屋企去講三福噶嘛，係嘛？咁喺街度喺麥當勞度講，有時就比較即係未必合適嘅環境咁樣。咁咧我哋教會咧就邀請人哋去喺我哋教會去到講。你估成功率高唔高啊？嗱，同人約嘅時候，我約你喺教會度同你講一個完整嘅福音，講45分鐘至到60分鐘度啦。你得唔得閒啊？咁樣個回應呢，如果答好啊，係咪差唔多已經信咗一半嘅人啊？所以咧，我當年即係自己做，無論第一階、第二階、第三階去做三福隊嘅時候咧，基本上係50%以上係決志嘅，因為佢已經準備好，神已經準備咗，咁係非常之好啊！因為有一個好清晰嘅得救嘅確據。OK， 咁所以咧做完呢個5分鐘佈道之後咧，你可唔可以再同佢做過咗一段時間啦？唔好即刻聽日啦嚇。咁過咗一段時間，再同佢做三福嘅一個確信啊！其實三福都可以做確信嘅喎，係嘛？讓我哋跟進嘅時候咧，有個更仔細嘅。咁如果佢唔明白嘅時候，我哋又可以繼續有福音嘅性嘅查經啦、啟發課程啦，或者係啲幸福小組啦，各樣嘅嘢喺教會去跟進啊。你教會可能係自己嘅系統嘅，你就用翻嗰啲跟進。但係第一步其實係我哋走出教會以外，去到向人傳福音。佢成熟肯走入教會，當然非常之好。聽日就翻嚟就或者下個禮拜日啦嚇，或者下個禮拜翻我哋嘅團契新人團契咁樣，係咪非常之好啊？但係佢未翻之前，我哋都要向佢講福音。咁所以咧，呢個543咧就係一個我自己將佢定嘅一個，未必係一定必然嘅程序，但係你可以用到咁一層一層咁樣。當然，如果有一個人佢一生都未聽過福音，但係願意俾50分鐘你去到講嘅時候，三福係咪一個好嘅方法？係非常之好。如果佢俾3日你更加好你同佢講足3日 ，OK， 一齊去我唔知啦，去參加美食之旅咁樣去到講福音下 OK 嗱。咁其實咧，我哋傳福音嘅方法亦都可以喺網絡上高。甚至用 AI 嘅説話去到回應一啲去對於尋求神嘅問題，咁你咧就幫佢去到答。咁你用咩方法咧？AI 咧要識用，你咧就可以問咧就話佢當究竟有冇神咁樣？咁你就咁問 AI 咧，你估個答案會係點啊？如果所謂公平嘅中立嘅 AI 咧就話有人信有神，有人信冇神，係嘛 ？OK。咁又你想唔想俾呢個答案你嘅對象咧？唔係好想，係嘛？但係當然佢有權去咁諗嘅。但係你係可以問喎，你可以用啲問題問法咧，就係根據華人嘅福音派教會點樣睇究竟有冇神？或者你甚至如果佢係小學生嘅，用個小學生嘅方式嚟回答，即係能夠明白嘅方式嚟回答。咁你可唔可以答到個小學生啊？即係話答案咧，小學生都聽得明喎。你又可以嗌個 AI 話俾我聽，中學生聽得明嘅，大學生聽得明嘅，理科生聽得明嘅，文科生聽得明嘅，商科生聽得明啲乜嘢？你諗下，你可以話，甚至係話俾一個更加進心嘅答案我，就係神學院教授會點樣睇？係福音派啊！即係我希望大家集中響，因為我自己係福音派嘅背景，覺得即係嗰個信仰基礎會好啲。識唔識用 AI 啊？咁樣可以好咁嘅，已經有框有架咁樣喺度作答。同埋咧，如果你
你自己要分辨邊個係好。咁咧，我哋可以用網絡去到宣教傳福音，我哋可以用好多嘅方法。咁咧就其實咧，另外就係本地同埋同文化、跨文化同埋外地嘅宣教啦。香港我哋可唔可以宣教啊？我哋唔離開香港可唔可以宣教？點解岌頭嘅？我哋用乜嘢方式去宣教咧？香港喺街度又嗱，宣教嘅意思當然，如果我哋當宣教一定係同即係唔係我哋香港人啦，唔係講廣東話啦咁嚇，係印尼嘅，聽唔聽到廣東話？少少啊，希望你可以做少少翻譯啦嚇。如果佢而家即係用 AI 嘅時候，可能就即刻打到字聽到噶啦咁嚇。咁係啦，如果你睇得明嘅時候就可以啦，或者你即刻影咗去咧，其實你用個豆包又好咧，即刻影低呢度咧，即刻可以轉晒做用印尼文嚇，用印尼文你影咗個 notes 又可以咁樣嚇，咁你就可以翻譯成印尼文嚇，總結咗出嚟。其實而家可以用 AI 係可以幫我哋跨文化宣教係好容易。不過如果我唔識印尼文，我就唔知道佢出嚟嗰啲啱與錯。我有一條橋啊，俾大家啊，你要勤力少少咧，你就將中文翻譯做印尼文，印尼文翻譯做英文，英文翻譯翻做中文。如果佢翻譯翻轉頭都啱，同我哋諗嘅嘢差唔多咧，咁咧應該都差唔多㗎啦。明白？即係呢個係用以訛傳訛嘅方式去到印證佢有冇翻譯錯。呢個係好蠢但係好有用嘅方法。好唔 OK？神俾我哋喺呢個年代咧就係我哋識得方言㗎，即係 AI 幫我哋識得方言啊。好唔好啊？我哋幸唔幸福啊？我哋好幸福嘅。當我哋想揾真理嘅時候，咁香港咧係一個聚散嘅地方，好多移民。香港過去嗰5年10年有幾十萬嘅香港人離開咗香港，亦都有新嘅人填補翻佢哋，即係幾十萬嚟翻香港。嗰啲人呢，佢哋有幾多係信咗耶穌嘅呢？好少可能係少我估計啦，可能少過1%啊。喺宣教學上高咧，少過1%人信耶穌嘅地方或者群體，係叫做福音硬土，係未得之民嘅地方。但嗰啲人同我哋分別唔係好多㗎咋，係單程證移民嚟香港㗎。但係呢，我哋有啲人呢，就話佢係蝗蟲，話佢依樣唔好，嗰樣唔好。咁呢，佢哋係備受排斥嘅。我哋可唔可以關心佢哋，向佢哋傳福音呢？身體力行關心佢哋，教佢哋廣東話。而幫佢響香港安頓落嚟，我哋好多嘢可以關心嘅。咁亦都唔好忘記要向佢傳福音。咁咧就呢個咧就我哋宣教咧可以係移民宣教啦、退休宣教啦、旅遊宣教啦、投資宣教啦。如果有人係做老闆嘅，開一間小公司喺嗰度。我哋而家香港人係做生意好叻嘅。你我哋就做商人，將香港揾到個當地需要嘅嘢，或者當地有嘅就運嚟香港，咁兩邊就可以兩邊都賣啊，即係唔係淨係單方面嘅。我唔係做生意嘅，但係其實係可以咁，但係帶着使命去做就得啦，唔係淨係為錢。只要嗰個我公司我個事業已經穩定啦，我就分少少去做呢啲嘅。從商宣教，去做一間細個公司，去到等去訓練啲宣教士，等人可以去到嗰度去學習嗰啲文化。宣教士要去到唔同嘅國家呢，好難申請簽證嘅。但係如果佢做商人去打工，你開間公司俾佢打工，係咪可以做到啊？咁呢，其實我哋真係可以用諸般嘅智慧去到可以做到呢樣嘢。咁咧其實就講翻啦，我哋即係香港天道福音中心，除咗講今日嘅5分鐘佈道法之外咧，就我哋會5分鐘嘅佈道法需唔需要用5個鐘嚟講啊？其實唔使啊。其實講真，如果淨係用改咗個單張咧，我哋通常嗰個真係去出街去傳福音嘅，我哋就係有一個
事前一個Zoom 網上高嘅 briefing 祈禱會，咁但係大概45分鐘左右，咁然後呢，跟住即場嚟到有15分鐘嘅 briefing 祈禱，咁呢就出街㗎啦。因為5分鐘嘅報導需要幾多嘢呢？不過今日係講一個異象嘅分享，係講一個整體，等大家明白點解我哋可以唔係淨係限止響可以用5分鐘嘅報導法，而係一個心知道我哋擺我哋5分鐘報導法擺響邊度啊？咁呢，如果擺喺教會呢，其實香港天道福音中心呢，嚟緊9月19號呢，就同浸信宣道會嘅啟業堂啦，上高細少少啦，咁呢就合辦咗個佈道會。OK， 咁個佈道會點解要合辦呢？即係第一就係我哋係香港天道福音中心，我哋想推動讓教會係樂於去做福音嘅工作。教會搞佈道會難唔難啊？難在邊度啊？各位弟兄，有幾難啊？有咩原因難呢？係啦，就算我請到葛培理嚟啊，而家請唔到啦，佢已經過咗身下。我請到一個好出名嘅牧師，好有能力去到講佈道會嘅。如果我只係請到3-5個人嘅時候，點算啊？你事前唔知道有幾多人嚟嘅喎，係咪啊？一間教會呢，我想俾大家睇一睇就係點解我哋想用香港天道福音中心呢個平台呢，係邀請眾教會去到合辦佈道會呢？原因就係就算好似大角咀區咁樣，呢度方圓500公尺或者1000公尺，你估有幾多間教會呢？好多啊，好多樓上。香港出名嘅地方就係樓上教會多啊。喺世界各地咧，好少咁樣。香港係樓上教會特別多嘅一個地方。但係如果就算呢座樓啦，其實應該都有幾間教會。我唔知呢層樓係咪有幾間教會啊？但係 A 教會舉辦佈道會嘅時候，如果我喺旁邊或者附近嘅 B 教會嘅弟兄姊妹，容唔容易知道 A 教會有佈道會啊？有時唔知㗎，因為隨時係拉晒 banner，但係而家好多規矩㗎嘛，好多規矩係唔可以拉 banner 㗎嘛，唔可以擺推即係啲宣傳嘅資料響街度㗎嘛。咁連隔離啊，除非佢上到呢條走廊如果佢唔經過呢度，都唔知道呢度有佈道會啊，係咪啊？好難。咁如果派單張難唔難呢？都難嘅。同埋咧，有時咧有少少嘅尷尬位咧。A 教會搞佈道會即係 B、C、D、E、F 去到 Z 20幾間教會響周圍啦。嗰啲弟兄姊妹有幾多人放膽去 A 教會嗰度去到參與個佈道會呢？有，但係唔多，好少，好少。真係我即係返咗教會幾廿年就知道啦。一尷尬㗎，踩場啊嘛。都唔知你邊個，人哋覺得哇！你隔離嗰個，尤其是傳道同工更加難去隔離教會去到參與啊！就算自己有福音對象啊，都係我哋自己搞就算啦。但係對方可能有個好嘅講員嘅喎，嘥唔嘥啊？我哋希望推動一個福音平台呢，就係香港天道福音中心，就係我哋合辦嘅最少。咁呢，就 A 教會搞佈道會嘅時候，眾街坊都可以，方圓唔知幾多，都有覺得唔尷尬，咁你嚟到參與啊？能唔能夠將呢個籬笆或者牆推倒？我唔知，我祈求係神讓呢個籬笆或者牆係推倒。OK， 我哋希望將教會嘅佈道會成為一個公開嘅佈道會。咁當然啦，我哋其他嘅人去參與嘅時候，要尊重嗰間教會啦。或者你個宗派或者各樣嘢，你覺得合適啦。咁呢個係你自己個人嘅選擇，好唔 OK 啊？咁但係呢，如果我哋做一個平台咁樣去到做嘅時候呢，別人呢就算喺深圳啊，如果有啲途徑有人邀請佢嚟，啱啱去我有親友，就算北京嚟探我嘅時候，如果我普通話係有普通話教會嘅或者講道嘅，我係咪可以邀請佢啊？如果響北區，咁我都可以邀請佢去北區嗰間教會啊。
我唔係話我哋而家已經做到，我係希望做呢樣嘢。咁呢個係我哋今年嘅第一個佈道會，我哋等咗9個月第一個佈道會係咁樣，但係我哋繼續去推廣，希望大家將我哋嘅佈道嘅工作、佈道會嘅工作係可以所謂更加好win win 啊！我哋係讓神去到 win， 唔係我唔係你去 win， 係讓神去 win 一啲靈魂，去贏一啲靈魂翻嚟。OK， 咁啦，所以即係呢個就係大家真係可以邀請朋友去到即係呢個佈道會嘅。咁佈道嘅係都係依區嘅啦。陳淑娟牧師，可能呢度當中有人都要認識咁就見證嘅咧就係兩位佢哋夫婦啦，佢哋經歷即係信仰嘅經歷啦。咁其實呢個咧就係我哋一齊去到合辦推動福音工作嘅一種途徑。咁仲有冇第二啲咧？我哋繼續去到嘗試去發掘。如果你有更多好嘅橋咧咁咧你可以揾我，咁我哋嘗試去理解下係咪可以推動。因為有啲我哋有能力做嘅，有啲我哋未必有能力做嘅。咁講翻福音5分鐘啦。大家手上已經有嗰個單張啦。其實咧呢度咧就有4站啦，即係1、2、3、4頁啦。第一站咧其實就係神為大家見到嗰度咧，就係神為你預備咗一份愛嘅禮物一份愛嘅禮物。咁係咪一個好簡單嘅開場白啊？但係咧，我哋呢個福音5分鐘咧，好多時咧，如果我哋淨係響街頭報道或者公園報道，或者響攤位遊戲嘅時候報道咧，我哋真係會送一份禮物俾佢嘅。OK， 送完一份禮物，我哋唔係賄賂佢嘅，而係表示我哋嘅善意因為如果3唔識7，咁我同佢講我向你傳福音啦。福音係咩又唔知喎？你講我基督徒嚟㗎，OK，基督徒有啲我認識啲基督徒係壞人嚟㗎喎，好衰㗎喎。咁我老細都係基督徒喎，好衰㗎喎。咁即係個個人個經歷唔同咁咧我哋希望咧係一個融化先嘅一個所謂 ice breaking 啦，即係破冰嘅一樣嘢。我哋有一個少少嘅禮物，唔係好即係唔係好貴嘅嘢，但係希望係一個開場白。咁當然咧有啲人唔中意收禮物添嘅，咁我哋唔勉強佢。咁但係我送完嗰份禮物之後咧，我哋就拎住呢個單張咧，就話俾你聽你多謝你，我哋多謝佢收我哋呢份禮物。不過我哋仲有一份禮物係由神嗰度嚟送俾你嘅。跟住咧你就開始讀呢個單張啦。咁咧我自己嘅習慣你可以修改少少㗎，但係咧我自己嘅習慣咧就係神為你預備咗一份愛嘅禮物啦。其實神好關心我，就跳咗去下低神好關心我哋，佢要賜福俾我哋，使我哋得着豐盛嘅生命，過平安喜樂而有意義嘅人生。咁咧，但係我哋點解經常無法經歷呢？點解？跟住咧，我就會同佢一齊讀呢度中間呢兩，即係我會讀俾佢聽中間嗰2節聖經啦。如果你覺得合適嘅話，你可以嗌佢讀嗰啲聖經經節。如果你覺得佢好趕，或者佢冇興趣讀聖經嘅話咧，你就可以去到解釋俾佢聽，用即係講解或者讀。但係讀都係好啲嘅，因為時間控制容易啲。如果你自己講解咧，可能本來呢度只係讀30秒嘅2節聖經，你咧就可能講解咗3分鐘，咁就唔係好恰當。OK， 咁直讀咧有個好處，就真係時間控制得好好，就好似水禮見證嘅時候咧，我哋要求弟兄姊妹寫好你幾百字嘅見證，就唔好即場講，因為你話俾佢聽3分鐘講咧，佢講咗唔係3個鐘我可能講咗15分鐘嘅，係嘛？平時覺得呢個人唔出聲唔會咁長，原來當一上咗揸住個咪揸咪嘅話事咧，就好似我咁長氣㗎啦，就會講多咗。我哋如果直接讀咧就係好嘅。咁你甚至你唔需要好多嘅解釋嘅，當然你加少少潤色下嗰個説話嗰個方式，啲連接詞嗰啲咧，咁係好嘅。咁但係你話我真係連嗰啲點樣連接嗰啲我都唔識喎。OK，咁咧我哋就直接
讀呢度上高呢個標題，跟住下低呢度，跟住讀聖經咁就得啦。OK？點解我有時讀聖經，有時唔讀聖經呢？因為有時呢，佢太趕啦，嗰個人你睇到佢好心急嘅，好想走嘅。咁呢，我可能呢，我就會將聖經嗰部分呢就簡化咗好多啦。因為佢既然冇心機去聽嘅時候，我都想呢4頁紙呢係唔係5分鐘、2分鐘同佢講完，好唔好啊？呢個都係我想完成嘅。當然，如果即係希望大家識得去判斷啦，唔好話佢明明想聽嘅，你又將佢 cut 整到短晒咁樣。嗱，咁講完呢度之後呢，跟住第2站呢個重點呢就係第2頁紙啦。第2頁紙呢就同樣一樣嘅，就係造成咁嘅原因呢，因為我哋人犯罪。咁佢如果打斷話罪係乜嘢啊咁樣，或者佢唔同意罪係乜嘢喎咁樣，咁我哋呢，希望盡量呢就係唔係去到討論或者去到辯論嘅時候，咁呢直接就係話一陣我哋再詳細啲啊，我哋睇完晒成個先再討論呢啲事啦。咁仲有2分鐘、3分鐘就係咁樣好禮貌咁邀請佢，咁可唔可以咁樣啊？咁唔係唔答，係但係延遲去答。OK？咁呢就係但係呢，我哋因為罪呢，就與神隔絕，造成咗一個鴻溝，所以我哋收唔到嗰份禮物喎。咁呢，因為我哋嘅罪啦，包括唔聖潔啦、干犯神啦，或者我哋有時加埋就係我哋都會講大話啦，我哋會呃人啦，我會心入邊嬲人啦，我哋真係想嗰個人死啊咁樣。我心入邊有時基督徒都有咁啊，即係憎佢憎到死啊！咁呢啲係大家如果真係苦心自問嘅時候呢，會有認同嘅。OK？咁咧，使我哋與聖潔嘅神隔絕，唔能夠經歷生命中嘅豐盛。人類嘗試用各種嘅方法嚟尋求，但係都冇幫唔得。我哋試過用科學啦去到認識，即係呢個宇宙萬物啦，幫唔到我哋。我哋試過用善行啦，行善積德啦，但係呢個世界仍然係咁樣，我哋自己仍然係憎恨人。我哋用哲學啦，想諗通啲嘢就覺得可以解決啦，都唔得。我哋用教育啦，諗住以前就啲人唔識讀書，所以行為差啲啫。但係而家八九成嘅人都識字㗎啦，係咪個世界就好咗呢？唔係。咁我哋就即係跟住咧，就去到第3站啦。咁咧第3站咧，其實就係耶穌咧係通往天上嘅路。耶穌對佢講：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如果唔藉着我，唔通過我，冇人能到父這裏來。神差遣咗佢獨一愛子耶穌嚟到世上，為我哋嘅罪釘喺十字架上高，使我哋嘅罪得赦免，能進到神面前。耶穌呢，就係天地間嘅唯一道路，讓我哋得以經歷神嘅豐盛。咁我哋就可能加一句就係：耶穌係邊個啊？我哋聖誕節就係慶祝佢出世啦。咁佢釘十字架係乜嘢啊？就係復活節之前嗰個禮拜5嘅受難節。咁咧都我哋好多人都識得呢兩個節日，我哋香港人啦，尤其是都經歷呢兩個節日。咁我哋就讓佢知道佢經歷緊嘅嚇。咁每年都係經歷緊嘅嚇。咁咧就釘喺十字架上高，但係咧呢度講啦，聖經咁講喎：我從前領受並且傳授給你們最重要的事，就是基督按照聖經為我哋嘅罪死咗，而且被葬，第3天又按着聖經復活了。咁呢，就讀完呢個聖經，呢個就係我哋基督徒所講嘅復活節啦。佢釘喺十字架上高，第3天復活咗。耶穌呢，就成為一個道路，讓我哋可以同神去到溝通，並且得着佢嘅祝福啦。咁跟住第4站啊，跳到第4頁咯。呢個重點咧就係要帶人咧去邀請耶穌入去嘅生命裏邊嚇。咁個單張咧就係咁嘅。但係咧，我哋個個人咧都要自己去經歷呢個神所賜呢份禮物嘅呢個拯救嘅。咁咧聖經咁講喎，但是一切接納他、信他名的人，他就賜給他們權利，成為神嘅兒女。咁咧就跟住我自己嘅習慣都會係再繼續讀啦。
請問你願唔願意做以下嘅呢個禱告呢？神啊，感謝你差遣耶穌基督嚟到世上，為我嘅罪釘喺十字架上高，使我嘅罪得赦免。我現在打開心門，接受你作我個人嘅救主，求你嚟住在我心裏，帶領我一生嘅道路，使我得着豐盛嘅生命。奉耶穌基督嘅聖名禱告，阿門。咁樣跟住咧，我就會講呢度啦。耶穌就係而家就係敲門啦。聖經咁講喎，聽吧，我站在門外敲門。如果有人聽見我聲音就開門的，我就會進入他的家，我與他，他與我一起進餐。一起進餐就好似一個家人咁啊，成為神嘅兒女啊。咁我自己習慣就係加一句咁嘅説話，你自己可以諗下係咪咁合適 ？OK， 但係基本上就係咁簡單。跟住呢，我就要再重複講啦。請問你願唔願意去做以下呢個禱告啊？即係正話我禱告啊咁樣。咁你就俾幾秒鐘啦嘅時間去到做呢個決定。我自己嘅經歷呢，即係喺過去嗰半年8個月啦，去傳福音嘅時候就。喺我嘅經歷入邊咧，差唔多有一半嘅人係願意做呢個禱告。每一次個零鐘頭，我哋只係接觸到3-4個人啫，但係有時係一個，有時係2個，係願意做呢個禱告。有80歲嘅，有10零歲嘅年青人。我唔知點解咁有效，但係我經歷就係神嘅工作。喺過去咧，我哋就係咁樣傳福音呢，就有神俾我哋呢係見得到佢嘅工作係幾咁奇妙。嗱，咁咧呢度呢，就唔知 Iris 有冇睇到呢個卡呢？我都想用呢個卡俾大家，因為我哋咧就做咗一個卡。呢度卡呢，就下低呢3個 QR code 咧，可以用手機去 scan 呢，就睇到我哋嘅3個網站啦。我哋嘅 Facebook 啦，同埋我哋嘅IG， 咁咧中間呢個咧就比較特別嘅，福音5分鐘呢個，其實唔係淨係福音5分鐘，係香港天道福音中心嘅 YouTube 嗰個係 YouTube。咁 YouTube 嗰度咧有訓練嘅資料啦，咁咧讓大家可以去參考嘅，或者我哋亦都錄咗喺呢度入邊。如果有大家 scan 咧，呢個咧尤其是呢個咧。你一 scan 落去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個 YouTube 嗰個頻道。裏邊有乜嘢咧？有訓練嘅材料啦，即係話我哋而家講緊呢啲嘢啦。咁大家如果唔記得咗，你話想睇下、想聽翻一次另外一次，嗰個係7月4號嗰次嘅嘅一次訓練嚟嘅。咁咧就另外咧，我哋咧有而家有4個福音5分鐘嘅短片喺嗰度。咁嗰4個係咩咧？就係廣東話繁體字、廣東話簡體字。OK， 咁咧而家大家手上嘅單張係繁體字定簡體字啊？繁體係啦。咁但係我哋知唔知過去有幾多內地嘅朋友，我哋嘅移居咗喺香港啊？過去29年過百萬啊！因為每年單程證嘅一日有150萬嘛，一年咧就可以係4萬至5萬度啦。如果多嘅時候就係5萬人啦。咁30年我就快29年啦而家。咁你就可以，如果真係當5萬咁計啦，乘30年就係150萬啦。係啊，再加埋高才通啦。你當有啲唔留喺香港啦，咁所以150萬係差唔多嘅數字。香港有幾多人口啊？當750萬啦。容易計數1/5，即係話你喺街度遇到嘅人1/5係新移民，佢哋用簡體字定繁體字啊？簡體字，所以我哋有簡體字嘅單張嘅。咁一陣咧，我哋都帶咗一啲咧，大家可以嚟買嘅咁咧就一包包咁樣咁咧幾多錢啊？嗱，我唔識做生意㗎，但係即係幾多錢啊？而家原價20蚊30張係嘛？20蚊30張，呢個禮物平唔平啊？好平，但係好珍貴。而家18蚊，減2蚊俾你。即係呢個
咁大家咧可以考慮，真係好有用嘅，唔係一定我哋出隊嘅時候你先去用，任何時候你都可以去傳咗個福音。咁咧嗰度會有簡體字、繁體字嘅廣東話，亦都有普通話簡體字、繁體字啊。咁讓我哋咧已經有即係，如果你覺得對象係適合去聽普通話嘅話咧，或者喺第啲地方叫華語又好、國語又好啦，咁就即係你咧可以就播嗰個啦。咁仲可以揀字體喎。咁啊，我哋喺而家咧就如果我哋好有即係好期待咧，遲啲我哋會有第啲嘅譯本啊，無論單張或者個 YouTube 咧有埋印尼文，因為印尼人印尼嘅工人啦或者係喺香港嘅傭工咧都好多，係唔記得咗係10幾萬定幾多啦，係應該係過10萬嘅10幾20萬嘅。我哋好想向佢哋傳福音。香港有泰國人啦咁我自己啱啱6月嘅時候、7月嘅時候去唔記得咗6月定7月啦，去傳福音咧，又向過泰國人傳福音，泰裔嘅人傳福音，嚟咗香港40年啦，又向過講普通話上海人傳福音，佢唔識講廣東話，嚟咗香港20年啦，又有菲傭嚟咗冇幾耐嘅講英文，我哋所以咧，因為我哋能力有限啦，所以一步一步慢慢加落去。如果大家有心同我哋同工嘅話咧，可以即係加入我哋團隊，即係分擔下我哋嘅即係我哋工作啦，亦都可以一個同我哋同工。咁你可以聯絡我哋成為我哋嘅義工。OK 嗱，咁咧就呢個福音5分鐘咧，我哋會一路加落去，加其他嘅語言甚至我哋好希望，如果加得夠多嘅時候咧，你教會去短宣嘅時候，有啲地方都可以用得着。用嗰啲單張亦都可以，就算我哋未必印刷到呢啲印刷本啦，但係我哋都可以用 PDF 咁樣就可以即係印到出嚟去到用，即係暫時唔可以大批咁樣印嘅時候，好唔好啊？咁啊，多多為我哋禱告，亦都我都面皮好薄㗎，即係但係都希望大家咧就即係去到為到呢件事奉獻係我哋需要嘅咁。因為福音工作真係亦都有人力有需要啦。我哋財力我哋唔需要太多，但係咧始終都係有咁嘅需要嘅。咁咧跟住做乜嘢咧？而家我想咧就跳過咗呢度少OK， 我都係講埋先。唔好意思，可能走咗係咪啊？可唔可以重新再幫我播翻嗰個PowerPoint？可唔可以？唔好意思，係咪聽唔到？整緊啊 ！OK， 好唔該晒，得係啦。OK， 咁咧就嗱，我哋啱啱講到呢度啦。咁咧其實我哋要知道咧，我哋身份係乜嘢？我哋係基督嘅使者。OK， 我哋就係帶着一個使命，去到將福音傳俾我哋周圍嘅人。我哋去到邊都可以傳。咁我哋通常咧配搭咧就係2個人、3個人一組啦，有以舊帶新啦，有經驗嘅。可能你用過第二啲嘅工具，但係我哋希望你即係跟一跟，好簡單嘅啫。你如果出個隊一次咧，你就已經係舊人㗎啦。下次咧我哋就會配搭一個新人俾你㗎啦。咁我哋希望呢個薪火相傳咁簡單。OK， 我唔需要你攞個證書，我哋有記錄嘅咁你就知道可以用得着㗎啦。咁其實你買咗個單張，你自己去到傳福音都得㗎啦咁不過最好當然我哋希望有個即係大家有一個唔好似以利亞咁樣，仲以為得我一個人為神去大發熱心嘅，周圍冇人嘅，我真係慘啊！跟住佢又喺度抑鬱啦，係嘛？飯都食唔到啦，咁 burn out 啦咁。但係神話俾佢聽係乜嘢啊？外邊有7000個人未向巴力屈膝嘅。我哋希望我哋
睇到美國嗰邊有咁嘅傳福音嘅使者嘅時候，香港有其他地方嘅人嘅使者嘅時候，你教會如果參與呢個運動嘅時候呢，我哋唔係要做大個數啊，我哋係想希望當我哋情緒比較低落嘅時候，當我哋失敗感比較強嘅時候，我哋知道仲有其他嘅同路人，雖然未必喺我呢個區，雖然未必喺我教會，但係我哋知道周圍有人一齊去到傳緊福音。因為傳福音嘅人幾孤單嘅，大家知唔知道？一間教會如果決定每個月都出隊一次去上街頭佈道，通常有幾多人參與啊？願意投入個個月，願意舉手，我個個月都去出一次隊，有幾多人會舉手啊？少過兩成。哇！你好樂觀喎。實際上呢，即係阿 Johnny， 我哋嘅。其實咧，實際上咧就會少過，有時少過兩三個啊。係呢個好，大家因為香港人好唔敢去到實在咁去即係投入㗎，因為應承咗就唔好唔做嘛。我哋基督徒嚟㗎嘛，係咪？咁所以咧唔敢咁樣應承㗎。咁啊好啱嘅，因為應承咗就要去做㗎嘛。咁所以咧，我自己個諗法咧，我哋個諗法咧就係。每間教會就算只係有兩三個人願意，基本上恆常去一個月出一次隊 ，OK 就禮拜六啦，第二個禮拜六啦。如果我哋有響一條街或者附近有3-5間教會都揾到依3個人或者5個人啦，3-5個弟兄姊妹嘅話，3乘3就變咗9個人，5乘5就有25個人。即係就算如果最低嗰個情況就係3間教會，每間教會有3個人願意係恆常街頭佈道，一齊喺某一日一齊去做，個個月都有9個人咁去傳福音。嗰個福音嘅火係咪一路可以延續啊？咁我仲可以邀請朋友噶嘛？咁可能第日就會變成5乘5啦，25個人個個月都響嗰區，或者嗰個唔係區啊，係唔係18區嗰個區啊？係每一個嗰條幾條街啊，願意去咁樣一齊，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福音嘅一個團隊啦，一個團契啦。而實際上呢，我哋嘅即係過去嗰8個月做咗呢個福音行動嘅時候呢，我哋嘅弟兄姊妹呢有百幾個啦，已經有少少咁嘅一個團契嗰個味道，大家都有即係當然有人係比較抽離嘅，但係呢亦都有人好有投入嘅。咁我哋唔係去話，我哋要所有人都要參與，我哋所有人都要認同我哋神嘅工作嗰個係。咁我哋就一齊讓福音嘅火慢慢慢煮啊，咁去到帶延續嘅，為我哋禱告正話講佈道會啦，我哋希望教會嘅佈道會可以公開嘅 ，OK， 成為唔係淨係自己教會嘅佈道會，係個區內或者甚至大灣區嘅人都知道嘅時候，就可以邀請人嚟你教會嘅佈道會 ，OK？ 如果係傳福音嘅，我哋就3個人仲有如果一間教會決定每個月都出一次隊，難唔難啊？同工嘅角度，同工團隊呢，或者教會嘅長執呢，都會覺得好吃力㗎，因為要分一個同工去到做喎，係嘛？個個月都做一次。如果我好少見到有教會係咁，有我聽過有但係呢唔多。但係如果有3-5間教會輪流去做主領嘅福音點嘅教會，即係話每一間教會只係去到擔任每一季做一次帶領點，咁係咪輕省好多啊？係咪啊？咁我哋呢希望就係推動呢個，唔係我哋呢個事工，就唔係天道福音中心去到擁有一樣，佢只係平台去到讓大家容易入門。大家講咗呢個福音5分鐘容唔容易去傳啊？我只係講嗰部分即係人信唔信耶穌係聖靈嘅工作。我哋講嗰部分難唔難做啊？講嗰部分唔難，開口去講都幾難㗎，因為別人會拒絕㗎。我哋成日都食檸檬㗎。我哋又要學習薄面皮嘅，喺傳福音嘅時候厚面皮少少，唔習慣食檸檬嘅，學下食檸檬 ，OK？
咁每一次咧，我哋出隊嘅時候咧，就會處理呢啲嘅問題，大家分擔分享。OK， 咁就2-3個人一組啦，咁有男有女啦，或者全家出動。OK， 有小朋友喺度咧，其實別人嘅戒心咧就會少啲嘅。OK， 向街坊係亦都更加好嘅，因為騙子會唔會個個月都喺同一笪地方騙人㗎？唔會啊嘛。如果個個月都見你哋，即係見我哋帶住個牌啊之類咁樣，就算開頭好有戒心，驚你係騙子嘅話，見得幾個月，係咪都會已經習慣咗？就知道你係教會㗎啦。拒絕咗一次，拒絕咗2次，可能第10次就會啦。另外咧就係我個開場白咧，就係我哋係附近教會嘅。雖然我哋有啲係空降去到協助嗰區去到做，但係基本上我哋好希望係當區嘅教會嘅。如果我哋拉大隊呢度20幾人咁樣當啊，今日我哋去沙頭角報道，邊個跟進啊？好難跟進係嘛？嗰啲都要做，但係咧跟進有啲困難嘅。所以咧，就算我哋去沙頭角去報道，我哋都要嗰間教會。就算我去短宣嘅時候，我哋去街頭報道或者出去報道，其實都係同嗰間教會去合作㗎嘛。如果嗰個冇教會嘅時候咧，你就真係做一個好開放式嘅宣教士嘅工作啦。嗰個一般咧就唔係我哋容易做到，但係我哋可以協助嗰間教會，佢願意去做。咁所以咧係我哋係喺附近教會咯，嚟祝福呢個社區。我哋派呢份禮物係祝福啦，即係嗰份實體嘅禮物。我哋俾呢份人生嘅禮物、永生嘅禮物佢，係咪祝福啊？我哋真係去祝福佢嘅。咁咧就有一份禮物送俾佢啦，跟住送完之後再送呢個5分鐘嘅福音呢個禮物。OK， 呢個就係我哋嘅開場白。咁咧送禮呢個名義咧就係去到開路嘅啫，去破冰嘅啫。OK， 嗱有啲我唔想去辯論就究竟我哋應唔應該送禮啊？咁其實咧我哋其實我哋好多宣教士當幾廿年前嚟到香港去到宣教嘅時候，屋邨教會一樣係送好多物資嘅，係人哋需要嘅物資。係可以嘅，我覺得係可以嘅。咁大家如果唔同意嘅時候，冇辦法啦。咁你去問翻你嘅教會嘅長執啦，牧者啦。咁咧關鍵咧就係有一個好重要嘅咧，就係記唔記得我呢個係個收割嘅行動啊？呢個收割行動咧，其實後邊仲有一個理念嘅，就係嗰個10個包嘅一個理論。傳福音咧，我哋假定平均10個人要聽10次先信到耶穌嘅。OK， 咁當我突然間去到初相識或者唔認識阿 Iris 嘅時候，咁我點知佢究竟係聽緊第1次啦，一係第5次咧，一係第10次咧？佢冇個字寫咗呢度，聽咗5次福音啦，咁樣話俾我聽噶嘛？我識嗰個人都唔知啦，係咪？何況唔識嘅人咧，係咪？咁其實再另外就係平均係10個包啫，佢就會信耶穌啦。咁但係我唔知噶嘛，但係我哋就仍然去到傳神俾我哋。如果係第10個包嘅時候，我哋就收割；如果唔係嘅時候，我哋就係撒種。OK， 咁所以咧。呢個係無論我哋送俾佢，呢個係5分鐘，呢個係一個最大嘅包咧，最細嘅包啊，最細嗰個啊。當然可能有啲仲細啲嘅啊。我試過咧，去同一個天主教徒講咧，就係用5分鐘呢個報導咧，再精簡喺30秒之內講完4個概念啫嘛。呢4頁紙嘅4個概念，因為佢都已經知道神愛我，咁唔使再多講啦，係咪？佢又知道我哋有罪喎。唔使再多講啦，咁咪講真係有罪喎。跟住耶穌係拯救我哋嘅，咁佢又知啊，天主教徒都知係咪？跟住就係你願唔願意接受呢個救恩？佢梗係願意啦，天主教徒都願意嘅喎。只不過佢哋個傳統有時唔係咁樣去傳福音啫嘛。咁我同唔同佢去爭辯，究竟教宗講嘅説話啱唔啱啊？福音嘅核心喺呢度，我同佢最重要就係將福音嘅核心。我講完之後，我再重複幾次，我重複幾次就話福音嘅核心就係呢4點啦，咁樣。咁跟住佢先去做反省其他嘢，有機會嘅時候再討論其他嘢。好唔好嘅？所以我哋唔係一定要乜嘢都講晒俾佢聽，又系統神學全部好多咁樣去解釋晒俾佢聽，冇可能。
咁就嗱，我哋係唔去辯論嘅，我哋喺邀請咧5分鐘之內咧，可以做快啦。你講咗2頁嘅時候，佢話佢已經好不再耐煩啦。你要將剩翻嗰2分零鐘咧變為1分鐘去講，係咪啊？如果你熟練嘅時候就可以咁樣，其實唔難㗎，因為我要將50分鐘嘅嘢變為2分鐘就難啫，係嘛？4頁紙嘅嘢，每頁講1句2句嘅説話。其實就好似我正話講嘅就係30秒，我已經可以將個基本概念可以講埋出嚟啦。OK？ 跳唔到。可唔可以下一頁啊？唔知點解又 lock 死咗。係嗱，咁咧就我哋跟住啦，就呢個典型啦，大家都好即係真係做嘅時候咧，咁你就我哋希望大家係記低晒，無論你佢留唔留資料，留唔留留唔留即係電話嗰啲咧，或者名都唔俾你，我哋都寫翻低個資料啊。咁樣你話一位女士咁啊咩大概咩年紀咁就已經得啦。我哋希望就有一個統計，等我哋知道我哋有冇需要去修正我哋嘅一個福音嘅策略方式或者補足，好唔 OK 啊？我哋唔係要去督數要交數，但係我哋希望依數字成為我哋一個反省嘅方式。如果佢願意去被跟進啦，無論佢缺咗字或者未缺字，或者佢曾經缺咗字，鼓勵佢重新立志去返教會嘅話，我哋都希望你響48小時或者更好咧，就係24小時之內去到再接觸返佢。傳福音嗰個人去到 call 翻佢咧係最理想嘅。如果佢願意留資料嘅話，咁我哋就希望咁樣。譬如話我禮拜六咧，真係有人咧就可以即刻就即刻聽日有少部分啦嚇。咁你或者下個禮拜一我哋就有啲新人嘅團契嘅咁有啲禮拜二就有團契嘅，咁就去到邀請佢即刻嚟翻教會嘅聚會啦。咁咧就最重要咧，我哋係同教會去到火拍嘅，我哋唔係堅離地咁樣空降。我唔係話空降唔好啊，但係咧又容易跟進啲咧，就係教會亦都要擔起嗰個責任。下一頁啊，唔該。嗱，咁呢度有少少嘅統計數字啦。我哋1月至到呢個數字係7月啊。呢個至到7月嘅咧，我哋響咁多次咧就平均即係接觸過420人，咁就即係話派咗420份禮物啦。咁但係咧願意去俾我哋講福音咧即係聽5分鐘嘅咧，就有269個。多唔多啊？即係其實都唔少㗎。咁當然我哋希望更多啦。咁呢個可以跟進嘅留資料嘅有98人喎，留電話。當然第日之後再打電話去聽唔聽，我哋即係唔容易啦嚇。可能呢度只係一部分係肯聽電話嘅啫嚇，因為我自己而家都陌生電話我都唔聽㗎啦。咁就有興趣認識嘅繼續認識嘅咧有61人。咁咧呢行咧就102人咧接受同埋決志，真係做嗰個禱告喎。奇唔奇蹟啊？你諗下，如果你睇下你用420正269嚟到比較啦，即係當300啦，中間個數字有3分1嘅人願意做嗰個禱告喎，正話睇嗰個禱告喎。我以前咧幾廿年前去用4律去到街頭報道咧，一般係10% 嘅人決志嘅啫，已經覺得即係好奇啦。神嘅奇蹟真係好犀利。神咧鼓勵我哋咧，喺過去嗰8個月，我唔知以後會點啊。但係喺過去嗰8個月嘅咧，就俾我哋好大嘅鼓勵。有教會嘅長老，有教會嘅牧師師母，佢話好耐未試過咁樣去傳福音。神就俾我有機會同佢夥拍3人組咁樣去傳。當日就有2個人決志。即係神嘅恩典啊！即係特別祝福。其實祝福嗰間教會，嗰間教會而家就去願意去到奉獻一啲金錢俾我哋。咁我好希望咧，大家我唔想即係大家太注目呢個數字啊，因為可能繼續未來嗰8個月，可能我哋只係接觸到派禮物就可能1000，但係肯聽5分鐘嘅變咗得50咁樣㗎。
我哋唔知嚇，但係我哋繼續禱告嚇。咁咧就我哋福音隊而家個成員咧大概120-130人度啦。咁就有一啲咧恆常啲嚟參與嘅。咁咧跟住咧係個 break 嘅時間啦，10分鐘嘅時間啦，但係亦都係實習嘅時間。我希望咧嚟兩個咧就拎住15分鐘啦嚇，咁啊拎住嗰個福音單張就去同個對象你就成為個對象啦，去講一次嚇。咁咧之後我哋會再 send 嗰個 link 唔係，你都有嗰個卡片，你可以掃嗰度去入到個 YouTube， 你可以去嗰度操練翻自己。咁不過我而家現場咧，我想大家喺呢段時間咧，兩個咁樣去到互相去到傳一次福音。咁然後咧，跟住就可以我哋答2咧就會繼續啦。O 唔 OK？咁你隔離附近嘅人係啦，近就得啦，兩個。Testing 好，咁咧就已經係剩翻18分鐘，我哋就到4點半啦。咁我想邀請一位弟兄姊妹，你正話啱啱講完呢5分鐘嘅福音，有冇弟兄姊妹想講下你嘅感受啊？主動嘅一位咋？哦，有，咁講啦。OK。好，咁我覺得咧，呢個福音咧，因為我之前咧其實我喺舊教會咧，即係我而家轉嚟啦。咁其實舊教會嗰陣時都會成日都有嘅，不過就唔即係我哋係張卡咁樣嘅。不過就其實我覺得咧呢個都好完整嘅福音，即係我嗰陣時做陪談啊。咁就其實咧將成個福音嘅核心都講晒出嚟，同埋我覺得都幾順暢咯，真係。同埋，但係我哋之前咧，如果我哋陪談咧，又好少講自己經歷嘅。咁我覺得咧，加埋自己經歷咧，嗰個說服力會高啲咯。係啦。多謝。多謝啊！點稱呼啊，姊妹？Quincy，OK。咁多謝 Quincy 嘅分享。嗱，其實咧真係福音可以好長好短咁樣嘅。當然啦，如果對象有時間嘅時候，咁你可以去到即係講埋其他嘅嘢啦。但係我哋呢個嘅宗旨咧就係唔好呃街坊，話咗5分鐘就係5分鐘啊嘛，係嘛？即係佢你忍住口先咁啊。如果佢之後無論你信咗未信，佢想聽下你個人嘅睇法咧，咁你覺得合適嘅時候，你可以繼續講。咁但係咧，因為呢個係福音嘅核心啊。咁呢4頁紙就係福音嘅核心啊。神學入邊都可以好多嘅辯論，但係即係我自己覺得我係福音派嘅，呢個咧就已經基本上講咗需要講嘅嘢啦。OK，咁咧就跟住咧我只係剩翻16分鐘。咁咧就其實我哋去出隊嘅時候咧就需要呢度講啲嘢好快咁講啦，就係呢個小冊子啦嚇。咁咧就好簡單咁就一定要帶住。咁希望咧大家一陣咧就每人買一沓啦嚇。咁咧就可以準備去傳福音。OK， 一個禮拜用1張都好嚇。咁咧就30張就30個禮拜用咗去。OK， 咁就亦都唔使我哋同工咧要孭翻去我哋 office。咁就另外咧就係我哋通常咧會有個識別嘅即係嘅裝備㗎。咁我又好簡單嘅啫，就係一個牌咁樣，就係香港天道福音中心咁之類嘅一啲嘢。我哋就因為我哋係平台啊，咁就我哋未必會用大家自己教會嗰啲。咁有時教會就有自己嘅方法啦。咁我哋咧就會準備咗一個小嘅禮物啦。喺其他地方，即係美國嗰邊咧，佢哋咧就好興用 T-shirt 嘅。OK， 咁同埋咧，佢哋有一啲地方咧係響一啲好富裕嘅弟兄姊妹嘅擁有嘅商場嗰度去做。
擁有一個商場，唔係其中一間超級，有啲係擁有一間運作一間超級市場啦，咁樣超級市場嘅門口去做呢啲，咁佢哋即係有好蒙神祝福咧，有啲咁嘅即係方法啊。香港我就唔識有人擁有超級市場啦嚇，咁就但係同埋咧，佢哋就會係用 T-shirt 啦，因為俾人一個安全感。倒翻轉頭，香港而家嘅方即係咧，我哋有時傳福音會俾人趕嘅嚇，咁所以咧我哋就唔會用呢個方法啦。咁就即係唔會 T-shirt 咋，同埋咧即係大家都要我哋福音嗰個空間，我哋唔知有幾長、有幾耐、有幾大。咁咧就我哋喺12月嘅時候，我哋去過一個地方，一個屋村度去傳福音，做咗一次之後，咁跟住咧。1月嘅時候再申請嘅時候咧，你知入村要申請㗎啦。第二次去申請嘅時候咧，佢就已經拒絕咗我哋啦。佢話有1個人投訴話我哋做宗教活動就唔得啦。咁以前就宗教活動唔係犯法㗎嘛，即係都唔會被拒絕㗎嘛。但係而家係會嘅。咁所以咧，我哋又化整為零啦。所以呢度話 T-shirt 有時我哋未必會做嘅，但係咧我哋會可能有一個袋啦。或者一啲禮物啦，大家都知道係咯。咁我而家用緊嘅夏天咧，我哋就係一個線，就好似我哋大家有張卡咁樣，有埋嗰啲資料嘅。咁佢又可以撥線啦，又可以翻去 scan 下幾個 QR code 去就上網站去睇。咁我哋個內容網頁嗰啲內容唔係非常之豐富，但係咧基本嘅資料有嚇。咁佢可以重複去睇嗰5分鐘嘅福音嚇。咁咧就有一個小禮包啦。咁我哋希望大家，如果你有一啲弟兄姊妹你熟悉嘅人係可以捐出一啲物資，咁我哋睇個適合啊，即係唔係適合我哋作為福音禮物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用啦。咁無論即係我哋希望就我哋都會買，但係咧即係我哋希望善用我哋啲資源。咁但係唔係所有嘅禮物都係適用嘅。譬如話有啲係好廣告性嘅嘢咁樣，我哋就或者有啲係小魔怪咁樣，咁就有一啲啦，就未必適合我哋嘅做禮物咁樣，我哋要篩選過嘅。咁有啲福音單張啦，有啲小冊子啦咁樣啊。譬如話靈命日糧又好啊，靈命日糧喺呢度附近啦嚇，咁即係一啲呢啲嘅資料啊、中信啊咁嗰啲資料咁樣。咁咧回應統計嗰個咧就一個好簡單，即係1/4張 A4 紙咁簡單嘅，咁就睇到即係嗰個回應表係好簡單，基本上就算係大型佈道會，有時都係咁簡單嘅啫。OK， 咁咧就正話講過咧，我哋呢個福音就係由呢個福音行動咧係123 Let's Go 咧係由美國嗰邊嚟啦。而家恆常咧佢有15個地方喺加州嗰一帶，15個地方係做緊呢樣嘢嘅。咁我哋香港咧，有時有一個教會，有時有2個教會，即係有1個點或者2個點。我哋希望我哋假以時日，神就許可嘅話，我哋18區啊，唔係18個點。神俾幾多個點，我哋就做幾個點。咁去到有咁嘅福音工作，但係我哋人手係有限。我咧係1/5個人去做呢個事工，有其他嘅事工要做。咁啊。Iris 咧係半個人，咁我哋加埋2個人加埋咧1/5，即係0.2啦嚇。我哋加埋0.7個人去推動呢個事工。咁所以咧，我哋因為資源嘅有限，我哋希望即係神俾弟兄姊妹有感動嘅時候咧，可以大家去諗下點樣支持我哋。無論係奉獻啦，無論係你參與做義工啦嚇。咁義工都有唔同程度嘅義工啊，即係可以可以係返5日嘅義工都得喎。咁即係其實即係大家可以諗下，你有感動，你有可以參與點樣？咁樣堂會嗰方面咧，咁我哋都希望咧，唔同嘅堂會喺唔同嘅點咧，可以幾個月就做一次嘅一個福音點啊。咁去到參與，咁冇難處嘅。咁我哋神俾我哋1個月有1個點又好，10個點又好，神俾幾多我哋做幾多。咁我哋會以舊帶新，有一啲有經驗啲嘅咧，我哋就會邀請佢啦，或者報名嘅時候就邀請佢跨區去做。但係基本上我哋唔想跨區嘅，因為響翻本區咧就向街坊1次生2次熟，傳福音嘅工作咧係更加好。大家都知道，即係所謂友誼報道係最好嘅。咁咧就
香港天路福音同埋環球聖經公會咧，我哋有啲課程咧，我就將佢 list 咗出嚟，同我哋即係響推動福音工作係有關嘅。咁第一個咧就係未來喺10月咧，我又會教一個課程係叫做激活平信徒，因為漏咗個平字啦。咁因為有時都我哋未必講話平信徒，因為廣東話講平信徒可以係激活平信徒啊。平嘅意思係好 cheap 咁樣嚇，咁啊唔係我哋唔應該 cheap 嘅。咁但係有時如果我哋聖俗二分嘅時候咧，信徒又 cheap 啲嘅，咁就聖職人員咧就即係珍貴啲嘅，係佢哋嘅工作係好重要嘅。但係我哋每個信徒都唔係 cheap 嘅，唔係平嘅嚇，個個都係門徒啊。做門徒係點樣咧？即係響學武館入邊就知啦。一入師門，師傅就係終生為父，我哋嘅父就係我哋嘅神啊！我哋就一入師門做門徒啊，就係唔好再出去有辱師門。我哋基督徒個見證就係應該係咁樣。仲有就係我哋只有一個師傅，佢幾時都冇死到，唔需要下一個掌門人嘅。我哋每一個信徒其實都係師兄師姐師弟師妹。師兄師姐響學校入邊，唔係學校，呢個係師兄師姐喺個同門入邊應該做乜嘢啊？就唔係去 bully 人啊，唔係去蝦蝦霸霸，就係教人啊。有啲人長江後浪推前浪，有啲師弟師妹仲叻啲嘅。但係我哋嘅關係係弟兄姊妹，我係師兄師姐師弟師妹咁樣。咁咧，我哋一齊去到每一個信徒。其實都係一個好嘅門徒，我哋一齊去咁做。咁咧就係另外咧，就有一個五夫長咧。當我哋信咗耶穌，我哋知道自己嘅身份係門徒嘅時候咧，我哋要長進嘅，要練功㗎嘛。咁包括係每日都去靈修嘅操練啦。我哋有如果即係推動一個好似五夫長嘅靈修嘅訓練啦，靈命塑造嘅訓練啦。咁就係我哋環球聖經公會有個2年讀經計劃。或者另外你都可以話2年聽聖經計劃，咁咧每日聽8至10分鐘咧，2年就可以聽一次啦。亦都有以前咧有1年嘅讀經計劃，大家可能唔同嘅教會都有參加。我哋個分別有咩唔同咧？我哋係錄埋 YouTube， 你收到 YouTube 大家都知道可以。如果你用廣東話聽，有時 double speed 就8分鐘嘅嘢變咗4分鐘就聽完啦。咁當然未必一定快就好嘅。咁但係咧，如果你好匆忙、好忙碌嘅時候，你可以仍然聽到。2年就可以讀完一次聖經咯，好唔好啊？聽完一次聖經喎。大家知唔知聖經如果聽一次，大概係幾多時間啊？我咧就將即係聽一次咧，其實我將佢加晒每一節、每一章、每一卷書。大概係96個鐘，如果廣東話嘅話，96個鐘多唔多啊？4日不眠不休就已經聽完一次啦。坐監嘅時候，如果仍然可以聽聖經，1個禮拜都唔使就聽一次啊！不過要瞓覺嘅嚇，好唔 OK 啊？有咩咁快咁讀？即係左耳又右耳出啫。但係係咪左耳右耳出咧？人死最嬲尾嗰咧聽覺。我哋瞓着咗咧，可能都聽到少少嘢嘅，半睡半醒咁樣。OK， 但係當然學習聖經就要更加下一步啦，就係要查聖經啦。10夫長屬靈嘅5夫長咧，就係喺一個靈修小組咁樣。大家一齊去跟一個進度去做靈修。OK， 無論你用我哋嘅方法，即係環球聖經公會嘅方法，或者你用靈命日糧，或者以道自見，或者乜嘢，我鼓勵大家教會去組織呢個5夫長、10夫長，即係小組，或者另外一個5夫長嘅小組一個10個人一組入邊有2個組咁樣，5個人點解5個人呢？5個人呢，有2個冇反應咧，都有3個咧就都可以開心咁交通。如果2個人有時困難啲啦，如果只係3個人，突然間2個人交通咧，就好似好尷尬咁咧就有小組有小組，小組就查經，小組就係靈修咁咧就我哋所以訓練咧就係查經小組。
我信咗耶穌11個月就開始帶細胞小組啦。咁點解呢？因為其他我學校團契嗰啲其他嗰啲資深嘅基督徒咧就話：我要做團長，我要做副團長，我要做呢個職位，我要做個數到剩翻我呢，就係最渣嗰個職位，就係帶我自己個 form 嘅小組組長啦。咁點解我何德何能去帶咧？因為我只係信咗11個月。但係佢話唔緊要啊！我哋討論嘅時候，我哋喺度噶嘛。你唔識嗰啲嘢，我哋識得答噶嘛。咁咧，我就學識咗拋波嚇，即係我問佢啊，你點睇呢個問題啊？咁啊，跟住問阿 Quincy 啊，你點睇啊？咁我中意佢嘅答案，或者覺得啱啊，好啊咁樣。咁啊唔中意嘅時候啊，你又點睇咧？咁補充下啊，你又點睇咧？直至我聽完好多日，我個所謂小組組員答咗啲問題，我咪揀我自己覺得最好嗰個咯。我又未必係大家完全同意嘅，係咪？再唔明嘅時候，返教會去問牧者同工，係咪啊？大小組難唔難啊？其實只係一個，即係當然可以更加好啦。但係呢個係，就算你唔識聖經啊，都可以大小組嘅。其實，因為你肯去學就得㗎啦。OK，咁當然最重要係肯學。咁跟住咧，我哋有5分鐘嘅報道法啦，就係正話我哋今日講嘅嘢啦。咁同埋有即係個市而家教緊嘅一個市井宣教，就係一個宣教嘅視野。市就係我哋接觸人嘅地方，就唔係淨係 marketplace， 唔係淨係職場。因為香港只係有300萬人係返工嘅啫，少於大概啦嚇，200幾萬啫嚇，即係大概1/3嘅人返工嘅。咁如果你話職場宣教嘅時候，我有2/3嘅人係唔喺職場嘅喎。但係如果係市場又點呢？市場有買嘢嘅人，有賣嘢嘅人。賣嘢嘅人可唔可以影響到嗰個市場入邊嗰個氣氛啊、公正啊、仁愛啊？即係仁愛、喜樂、和平，乜嘢都即係屬靈嘅9個字，可唔可以喺市場帶出嚟啊？可以，係人哋俾人鬧、被罵不還嘴，係嘛？係咪好啊？你嘅見證神就睇到嘅。再另外，我哋如果喺業主立案法團，我哋有參與多啲嘅時候，宏福苑嘅事件、圍標嗰啲事件，係咪會見光死啊？係嘛？我哋可以喺我哋嘅 market， 呢個就係我哋接觸人嘅地方。井就係主耶穌喺雅各井旁去到宣教，去到講佢嘅福音。OK， 咁當然有聚散啦。香港有好多移民咧，有移入嘅，有移出嘅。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哋要打通嘅。我哋點樣教會入邊大家都有呢個異象，而且可以去到即係同心去到做咧？唔係樣樣嘢都做到十全十美，但係樣樣都諗下，我哋可以點樣參與 ？OK 嗱，正話講咗啲咧，就係傳咗福音之後咧，就係要帶佢返教會咯。所以我哋係火拍教會去做嘅。你話如果我空幹喺呢個大角咀冇教會參與嘅話，我唔會做。呢度周圍有教會啊嘛，唔通我就嚟呢度又開多間教會做乜啊？即係唔係我呼召咯，最少 OK。咁咧就呢度正話講咗啦，唔再多講啦。咁就即係跟住咧，教會要做嘅就係初信栽培啦。如果佢決咗志嘅時候，如果未決志嘅時候，如果你都記得啦，呢度有未決志嘅時候，我哋就用各諸般嘅智慧，可以繼續向佢傳福音。可以係長遠嘅可以係我長線少少嘅福音性查經啟發課程、幸福小組，或者係懇親會，或者係美食之類嘅，唔係福音營啦，而家唔興福音營美食之類嘅你唔叫佢福音營好唔好啊？你唔叫佢福音旅行團好唔好啊？但係你知唔知聖地遊咧，有啲人咧去聖地嘅時候可以決志信耶穌嘅喎。當我哋願意同佢接觸，多一齊生活一齊，佢哋就會覺得哇，同基督徒如果我哋做得好，同基督徒一齊去生活嘅時候，在地若天，係咪好啊？我哋能唔能夠做到咧？當然我哋要祈禱，我哋真係做到啦。如果咪就係以後都唔好憎啲基督徒，因為好多規矩咁，淨係規矩。我哋唔好去律法主義咁同人生活。律法主義嘅生活咧係好乞人憎，無論喺教會入邊又好，喺教會以外都係乞人憎嘅。我哋要好知道，我哋要愛心生活，但係唔係話我哋冇原則
我哋唔好用我哋嘅聖經教導嘅規矩去規限人，去到批判人，去到鬧人嚇。嗱咁咧就如果我害怕被拒絕點咧？咁其實喺你個 notes 嗰度就答咗啦。咁我只係簡單咁即係重複呢度。如果我怕被拒絕，咁咪祈禱面皮厚啲啦。傳福音嘅時候面皮厚啲，唔好做壞事嘅時候面皮厚。OK， 傳福音嘅時候面皮厚啲。預咗係會有食檸檬嘅，正話我哋派完禮物，係咪個個都肯聽5分鐘啊？都幾好噶啦，已經有3/4，少於3/4啦，2/3到啦，係肯聽福音，幾好啊，係咪啊？咁而且咧，係神會俾機會我哋嘅。我哋翻嚟，我哋通常咧，我哋出完隊個半鐘頭之後咧，就會翻嚟咧。以往我哋係跟住就食 lunch 啦，即係食飯盒啦。咁又一齊喺度分享嚇。食飯嘅時候可能需要1個鐘啦。而家咧，因為喺傍晚咧，我哋就大概45分鐘嘅一個分享嘅時間。咁咧就大家去分嗱。雖然有1/4嘅人決志，大概咁但係我傳咗4個，可能4個都唔肯聽噶嘛。可能我真係啲檸檬食到個口酸得好緊要噶嘛，係咪啊？但係當我哋一齊喺度有45分鐘嘅 debriefing 嘅時候咧，弟兄姊妹嘅見證咧就成為我嘅激勵啦，好唔好啊？我哋咧就係，所以咧我哋唔可以冇咗呢部分嘅。如果唔係咧就即係悲悲慘慘咁樣翻屋企就好慘啦。即係下個月咧就以後都唔再出隊噶啦。OK， 嗱咁如果我口才唔好咁點咧？即係摩西口才都唔好係嘛？咁其實唔使口才好嘅，照讀咯。如果你話口才唔好嘅，我係響你嗰張卡嗰度，你再睇 YouTube 嗰度聽多幾次，聽多幾次。佢講得好好嘅，我嘅同工咧錄製嗰個咧就錄得好暢順嘅。咁我哋好似係廣東話，我哋仲未 upload 到，應該下個禮拜 upload 埋上去。同一個 QR code 嘅都有已經有㗎啦嚇。OK。嗰個文字未必繁體簡體。係啦嚇，即係已經有個版本，但係我哋而家會再改進好啲嘅版本。OK， 咁大家你可以多睇佢幾次，就知道即係就知道點樣可以5分鐘之內可以講到福音啦。如果對方問我啲唔識答嘅問題，咁點咧？返教會嗱，你記住唔好去自己傳福音又唔返教會啊，因為你可以帶佢返教會嚇。我哋嘅傳道同工好樂意去到同佢去談道嚇，咁就邀請佢咯嚇。或者你話佢唔肯返教會喎，我鼓勵你。去到上主日學，如果教會有教嘅 ，OK。另外就如果教會有參與3福嘅，去做3福隊，因為佢有幾階嘅，一階比一階更加盡心，咁去到回答好多嘅問題。我唔想，我唔好諗住用呢個取代咗3福啊，唔係啊，係其中一個工具啫。如果冇人信主點樣？咁所以咧，我哋要有一齊團隊啦。如果我哋個半鐘頭傳咗4個、5個、6個都唔聽嘅，係咪好失望？如果我哋一出去60人去到聽過一次嘅，入邊都執到幾個啩？5% 都有3個啦，係咪？係嘛？咁我哋就係所以係互相激勵。點解？正話我諗我第5個問題咧，就係點解要跨教會咧？記唔記得？每間教會三五個弟兄姊妹，3、5間教會就變咗9至25個弟兄姊妹。你話如果再多啲，我哋啱啱有一間教會咧，就邀請我哋去訓練啊。咁佢哋自己有58個人啊，我哋都有少少難度，因為要編嗰58個人喺教會為中心，喺個區就唔好即係哇，即係大家就覺得即係。淨係即係佢喺嗰個街頭街尾嗰度咧，就截晒所有嘅人咁。我哋應該要分散，所以咧20-30人係最理想嘅。咁咧，所以咧即係我好感恩啦。佢哋又暫時今日截止就係之前已經話俾我哋聽，已經有58人啦。咁我好感恩，但係其實太多人未必係好嘅。如果你真係好蒙神祝福，有多人嘅時候咧，就分散啦。係嘛？分享唔同嘅時間，有人喺朝頭早，有人喺晏晝，有人喺夜晚，咁樣更加好，係咪？自己揾個策略，咁跨教會係更加好嘅。OK， 跨教會咧就，如果你教會真係有咁強嘅一個福音隊，參加我哋去帶動其他教會，因為我哋係
普世教會觀讓更多嘅人對福音更加清晰。咁咧而家咧，我希望咧就係讓我哋帶着基督特使嘅身份咧，一齊宣告1、2、3 Let's go。可唔可以講1、2、3 Let's go 3次啊？1、2、3 Let's go。1、2、3 Let's go。1、2、3 Let's go。好，咁咧就希望我今日嘅分享啦，係可以大家諗下祈禱嚇，我唔係希望我哋熱血沸騰咁樣去到回應，跟住就好即係好高好低咁樣。我哋係要所謂可持續嘅嚇，我哋但係與神俾我哋有爆炸性嘅增長，咁呢個係神祝福。我哋要諗橋點樣去令到佢能夠好健康嘅成長。咁但係我希望大家你呢度好多都係依間教會㗎啦，福音眾嘅教會㗎啦。咁諗下點樣去到參與呢個福音行動啊？喺區內啦或者你哋有好區外嘅教會又好，區內嘅教會又好咁去到將呢個福音嘅事工按照神嘅時間表去到推動。咁我哋一齊低頭我請我哋傳道同我哋做個禱告啊！好，我哋一齊禱告。主啊，多謝你咧，讓我哋喺呢個晏晝裏邊咧，我哋去學習點樣咧用唔同嘅思維，我哋咧去將你嘅福音傳開去。主啊，我哋知道咧喺呢個世代當中，好需要你嘅福音咧喺呢個社區裏邊咧要去傳揚。主啊，求你就俾我哋咧有呢份嘅熱心，我哋能夠咧係彼此同心嘅，係驅除咧嗰個咧教會嘅門第之見，我哋能夠咧彼此合作，為嘅係一樣嘢，就係將福音咧去普傳。主啊，求你去使用我哋呢度咧每一個嘅弟兄姊妹，讓我哋有咗呢個火，我哋咧彼此喺當中咧就係將福音去帶出去。就好似咧我哋呢個頭先我宣告嘅，讓我哋咧用1、2、3 Let's go， 我哋就去一同嘅為你嘅國度去爭戰。主啊，求你就幫助我哋，多謝你聽我哋禱告，叫交託奉我主耶穌聖名祈求 Amen。係，大家留一留步先。咁咧嗱，頭先咧就派咗卡片俾你哋啦。咁裡面咧有一個 WhatsApp 電話嘅。咁如果咧你哋咧都想收到我哋福音中心嘅資訊咧，咁咧你哋咧就可以即係聯絡我啦。咁我就會加你哋咧入去我哋個群組入邊。咁我哋個隊員群組入邊咧，咁你哋就會睇到我哋嘅資訊㗎啦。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咧，就我都今次咧就特別有一個環節。咁咧其實咧之前去其他教會都冇嘅，但係今次咧我都覺得應該有呢個環節咧，就係咧我有介紹一位咧叫 Johnny 嘅核心隊員，佢喺我哋福音中心咧就今年3月16號成立㗎啦。咁但係其實阿 Johnny 咧喺2024年開始咧，我哋個預工開始咧，佢已經係我哋嘅陪談隊員嚟嘅。所以佢而家咧嚟到而家呢個 moment 咧，其實佢已經好核心㗎啦。佢已經係我哋核心隊員嚟㗎啦。咁佢出咗好多次隊，差唔多每個月咧佢都跟我哋咧一齊咧去出隊嘅。所以咧食檸檬呢一 part 咧，就最好由佢嚟分享點樣去面對一啲食檸檬嘅環境，會唔會好難受呢？咁或者請阿 Johnny 分享幾句啊？其實咧即係我唔知道大家都冇出過街去派下單張啊，去做下傳福音嘅工作。其實檸檬同埋貓面咧係兩樣嘢嚟嘅嚇。貓面同即係檸檬咧就你拒絕你啦，不如同你講啦嚇。咁貓面咧就直情係即係個樣咧就已經係好似個貓咁樣唔睬你啊，或者咁其實你就祝福佢話耶穌愛你啊，咁得噶啦。如果你食檸檬咧，其實佢講佢嘅，你咪講翻你嘅咯。嗱檸檬我哋唔好督佢就得噶啦嚇。你搞翻啲檸檬茶啲茶落去，加翻啲甜嗰啲糖落去得啦。因為我哋係即係一位基督徒啦，我哋係即係帶着一個調和嘅一個即係一啲將翻啲糖加翻落去得噶啦。你唔好督佢，督嘅意思咧即係話你刺激佢咯，係嘛？你刺激佢個檸檬咁咪酸咯，係咪？你即係有啲點解係即係同佢拗緊喺度拗係咪咁你咪即係冇計傾噶啦。咁所以唔緊要嘅，你所以檸檬唔好督佢，你講得你拗咗贏佢，你失咗個關係咯，係嘛？咁所以當你去我哋有一次我喺書展
係嘛？咁我哋好多時都撞到好多人啊，咁去到有一個太太同佢佢已經好願意去做一個決志嘅禱告，跟住突然間佢有個唔知係佢嘅新抱定咩，佢走鬧我哋啊，咁啊跟住佢話你做咩攞人啲嘢啊，咁啊跟住你做咩要即係去同嗰個人同你祈禱啊，咁樣咁跟住我哋冇辦法，我哋之後走咯。咁好多時我哋又遇一個另一個，咁佢咧就不斷去講佢自己嘅經驗，佢話信耶穌啊嗰啲嘢，咁跟住你唔緊要㗎，你同佢講翻你可唔可以？佢同你講要同你講嘢啊嘛，咁你咪話可唔可以俾5分鐘時間我？俾5分鐘時間我哋講緊，咁你要求佢講5分鐘，其實咧佢都好你咪講你嘅咯，佢咪講佢嘅咯，跟住唔好同佢嗰個佢講佢嗰啲嘢衝突，咁跟住我又幽默佢呢位係咪李先生啊咁樣，咁佢又講佢咁佢又介紹，即係所以我哋有時避免咗同人去即係喺個正面嘅衝突，即係唔好篤個檸檬就得㗎啦。就係得記得唔好篤個檸檬等佢講嘅嘢，你又祝福佢講嘅嘢，跟住佢又願意。其實仲有一個唔食檸檬嘅就係個禮物啊，我哋嘅鎖匙嚟嘅就係個禮物啦。佢哋俾嗰份禮物佢嘅時候，佢其實咧已經成功咗一大半㗎啦。因為佢即係嗰5分鐘佢都願意幫你聽，因為佢唔好意思佢攞咗你禮物唔好意思，佢唔聽你講啊嘛，係嘛？咁所以檸檬有時可以避免嘅即係只不過你點樣去調教個檸檬啫，唔好篤佢就得㗎咯，你唔好刺激咗個人就得㗎啦嚇。有冇其他即係一啲問題，即係大家覺得喺街上遇到嘅好難頂嘅咁樣嘅有冇啊？即係有冇試過喺出邊去同人相處嘅時候，你遇到佢鬧你啊咁樣企喺度，好似阿鐘博士曾經遇到，俾人鬧咗成半個鐘頭，係嘛？即係有陣時我哋即係好避免嘅其實我冇即係你冇人係啊，冇錯啊！你一出到去唔係咁順攤，頭先你哋講5分鐘好順攤係嘛？啲人係嘛？佢出到唔係咁樣㗎嘛，個個都好個面即係個面孔唔係咁㗎。不過其實如果即係個禮物送到佢嘅手上咧，佢個面孔又光翻啲㗎啦，又唔會再咁樣嘅，唔會即係就算佢拒絕你，佢都話唔好意思啊，我唔需要啦咁樣，佢俾翻你嘅啫咁樣最多係咁樣嘅，佢唔會鬧你㗎嘛，係咪啊？即係咁樣咯會唔會啊？我梗係啊，咁唔會俾電話你㗎，唔需要啊，你唔需要攞個電話嘅有時我哋唔需要話一定要攞到個電話先至成功嘅，唔係嘅。你同佢講咗福音我哋遇到你會去到一個關口咧，就去到就係同佢決志祈禱嗰位咧，佢就好多掙扎㗎啦。你睇到聖靈嘅工作嘅因為佢就會好多嘅掙扎裏邊，我又講，我個女都信㗎，佢又我太太又即係我阿爸又即係佢又信㗎，咁佢哋有返教會咁你唔使同佢講呢樣你點樣咧？你願唔願意信耶穌咧？即係個人嘅救主，佢係你個人嘅救主啊！咁你同佢拉翻佢轉頭，拉翻佢佢唔等於你嘅即係你要自己做一個決定咁樣咁所以我哋唔好擔心聖靈係與我哋同工。佢係為我哋打開路嘅即係我哋主要唔好刺激嗰個人令到佢又唔開心，佢又令到佢咧就好即係佢有一種唔好嘅對基督徒有唔好嘅負面嘅感覺。你成日拗人你揀啲耶穌嘅人講好多道理耶穌講好多道理，你唔好同佢講到你失咗個關係㗎咋因為佢哋又街坊雞你有好多時你撞到佢係咪呢間教會，你咪邀請你翻去教會好多問題咁樣唔緊要嘅咁總之就係即係呢個檸檬，我啊好容易避免咗食檸檬嘅，因為我有一樣嘢補充咧，就係地區教會去做呢個福音工作嘅時候咧，係更加好嘅。因為我試過2次咧，就係直情就係話傳嘅時候，跟住就係指住我哋就係嗰間教會啦。咁咧佢哋就會即係安心咗好多，甚至咧我試過一次咧，就係帶埋嗰間教會啱啱嗰個有一個義務同工響我團隊入邊，咁咧帶埋去嗰間教會個門口，去到就係喺呢度啦。下個禮拜你就嚟呢個中心度，即係可以嚟到有啲活動參與啦。所以咧，我哋覺得就係街坊傳福音咧係最好嘅、最理想嘅。你如果走咗去10條街以外咧，就差咗少少㗎啦。
希望咧，當然啦，呢度其實附近有公園啦，咁其實好近。其實好多佢哋有機會可以聽福音嘅時候，咁所以好着重咧就係教會用呢個方法喺附近傳福音，咁即係大家去考慮啦，大家祈禱去睇下可以點樣落實啦。咁係啦，咁唔該晒阿 Johnny 同我哋嘅分享。咁因為時間嘅問題咧，咁已經我哋就喺呢度完結啦。咁後邊就如果大家需要買個單張嘅時候就可以買啦。咁就願神祝福大家。